你哋平時出街有冇見過呢啲人啊？呢啲咧？唔好意思，頂唔順啊！唔好誤會，唔係因為佢哋核突，係因為我唔抵得。梗係唔係啦，大隻佬咁衰，講咩你隻眼仔？我大隻關你叉事啊？誒，就係關我事，仲關其他人事添。你知唔知香港依家最珍貴係咩啊？唔係民主啊，冇嘅嘢點會珍貴咧？最珍貴嘅係空間啊！你係小學嘅時候讀過愛因斯坦嘅相對論㗎啦，即係你越細隻，人哋嘅活動範圍就越多；你越大隻，人哋嘅活動範圍就越少。香港嘅公共空間已經越嚟越少㗎啦，你哋仲起勢咁練大隻個人，咋咁樣。每次喺旺角見到你哋，我真係好有衝動過去中你哋一鑊㗎。當然我係忍得住手啦。如果唔係，見呢度人少少唔怕坦白同你哋講，其實你哋唔係真係話好型㗎咋。唔好練到自己鬼咁大隻，逼人哋要望到你哋啦。你哋知唔知所有企喺你哋身邊嘅人都會變晒失明人士㗎？你阻住人睇嘢啊！唔該，你哋下次等巴士嘅時候企埋一邊等啊！我呢啲咪叫做有自知之明咯。我唔型又唔靚仔，仲有人話我樣衰添，但我冇逼你睇我喎。雖然你依家仲睇緊，你哋又唔同啦，練到自己鬼死咁大隻，驚死人睇你唔到咁。其實你哋繁忙時間就唔好出咁多街啦。你哋知唔知一大餅人喺金鐘站逼下，會好嘈㗎。我哋逼咁耐都上唔到車，仲要一開門就見到你哋。教話港鐵應該加條附例，在金鐘站路推大隻佬落路軌不屬違法，並有轉乘優惠。OK， 你堅持要搭地鐵都吹你唔脹，但係你唔好坐啊！普通人係咁坐嘅，你哋咁坐嘅，即係你哋咪想證明俾人哋睇，你哋嘅鍛鍊係冇忽略到身體嘅任何一個部位嘅咧？你哋仲好意思去搭 lift 添？一部 lift 話最多載12個人，就即係暗示咗佢哋點樣界定一個正常人㗎啦。所以以後喺繁忙時間搭 lift 見到啲大隻佬，我哋係有權拒載㗎。哦，原來你哋練大隻係要個 body 吸引啲，要識女仔，仲可以保護埋屋企人添。石器時代啊！依家你哋識唔識呢個人啊？21世紀溝女用呢啲㗎嘛，拎啲健身錢同奶粉錢去整容，或者搏一鋪好過啦。仲有各位女士同埋同志，千祈唔好俾啲大隻佬嘅表面呃到你哋。生物學家已經證實咗啦，個人大隻同佢係冇關嘅。哦，咁你即係話埋啲肥人啦，你歧視肥人？錯啦，肥同大隻係唔同嘅。有好多肥人都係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嘅身形嘅，甚至有啲係病嚟嘅添。但係你哋咁大隻係特登自己練出嚟嘅喎，除非係咁啦。我停唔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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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知唔知有幾多人因為冇得食而搞到個身連肉都冇一嚿啊？你哋仲特登去食超出自己所需要嘅份量嚟練一啲可有可無嘅肌肉，慚愧唔慚愧啊你哋？所以從今日開始，你哋出街唔該收埋啲肌肉佢。如果唔覺意俾人哋見到，要同人講聲對唔住。如果經過落師會，你哋最好跑快幾步添啊！不過一個健全嘅社會，始終係需要一啲大隻佬嘅。喂，首先啦，唔使你用啦。所以有勇氣去做一個大隻佬，其實係好偉大嘅。大家亦都知道香港點解咁少大隻佬咧？